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卓師嘅阿 Ken，咁啊今次又帶翻你哋上嚟啦，黃大仙一個舊嘅居屋單位。咁上次就講到我哋鋪好咗個石塑地板啦，咁就開始入牆咧就要做翻啲牆身嘅護牆板啦。咁呢支係我哋公司嘅產品嚟嘅，竹升板嚟嘅，可以保溫嘅呢個。咁啊佢係防火，亦都環保 ENF 嘅，咁亦都可以防水嘅呢一個。因為呢個黃大仙區咧呢個位置咧係重災區嚟嘅，呢間屋嘅客咧就之前都話個白蟻惹到成屋都係咁，所以開始先會裝修。咁啊，佢又唔想話魷魚膠漆啦，因為呢邊係天氣又比較潮濕，咁呢隻係可以保溫嘅，咁就冇咁潮濕啦。咁同埋咧佢有防水嘅，同埋白蟻都唔會食到呢啲嘢嘅，咁就所以咧就決定做晒而家呢隻竹升板啦。基本上而家大部分都鋪好晒啦，就差啲細部收口。之前嗰個牆身咧都比較平整嘅，同埋比較企水嘅，咁所以咧我哋直接咧就基本上無坯上牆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以前係牆紙底，咁所以咧撕咗陣牆紙之後咧，佢以前嗰啲油性乾油底咧就都好實淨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用結構膠咁樣直接上牆咯。咁做起一片咁樣都幾好睇嘅，睇過都冇乜大問題㗎啦。師傅一路喺度收緊啲口啦，黐翻啲天花線同埋地腳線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廚房呢個位置咧，就因為佢得2個人住嘅啫。咁就冇咁多垃圾嘢要擠嘅，咁同埋咧呢啲舊式嘅 Y 型嘅居屋咧，就有個大問題就係個開間唔夠闊，咁變咗咧就洗菜盤咧同埋嗰個煮食爐咧都要分兩邊嘅。咁而家同佢改咗一下咧，就改翻個雪櫃可以擺翻過嚟呢邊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台面咁樣啊，煮食爐就喺呢度啦，靠近個窗口，油煙機喉都係靠近窗口嘅外牆。呢一邊咧就做咗一個2型嘅，深啲，然後再窄翻啲嘅一個洗菜盤位啦。咁啊佢係冇吊櫃嘅。咁你見到我哋啲瓷磚冇拆，咁啊淨係鋪咗個地下。咁之後咧佢就想話呢啲位置全部做晒珐琅板佢嘅。咁啊珐琅板都翻咗嚟㗎啦，日本嘅珐琅板。咁啊鋪咗中間呢一節位鋪咗珐琅板之後咧，再有見光嘅牆身咧。我哋會做翻富米加嗰隻火蠟蝦上去嘅，咁然後再收埋個假天花，咁啊成個廚房就變咗翻新全新嘅啦，變咗，咁就係咯。期待下一輯呢度做起，我哋再拍多一條片同大家見面。